大家好，我係 Billy。今日已經係我嘅 close testing 嘅第14日啦。我哋睇下我哋個 dashboard show 咗出嚟話呢一個 task 已經完成啦。Run your closed test with at least 12 testers for at least 14 days。然後我哋睇下咧，跟住我哋可以 apply for production 啦。咁我哋就可以 apply。佢要你答一啲問題喎。第一條問題咧就係講下你點樣去揾到呢啲 tester 咧？咁我就答啦，我就揾我哋嘅親戚朋友同埋我哋有個 Unity Game Study Course， 咁完咗之後有個 group， 咁我就啲 group member 去幫我做 testing 嘅。咁個難處咧就係話我要 make sure 我 at least anytime 喺個14日之內要有12個 tester。如果我要做到呢樣咧，我要 additionally 加多啲人，咁可能我係比較悲觀啲啦。就算你叫咗12個人，12個人都未必個個得閒噶嘛，可能有一半 turn out 唔得閒，或者冇時間，或者唔記得咗，或者改變主意。所以咧，你要我 recruit 12個人咧，其實我要 recruit 18個人先得嘅，先啱數嘅。有幾難去 recruit tester 咧？我又唔想揀 very difficult 啊，不如又揀 difficult。你係點樣 engage 佢哋喎？即係啲 tester 有幾落力去 test 咧？佢嘅意思係，咁我就會話啲 tester 係用晒我嘅 game 嘅 feature 啊，試晒咁多個 level 啊，試晒唔同嘅完成遊戲嘅方法啊，包括 next level 啊，用晒啲時間或者讀死晒，然後佢又試唔同嘅方法去重新開始遊戲啊，包括 new game 啊 ，resume from last play 啊 ，quit 啊 ，all consistent with my expectation 啊 ，exactly 300個字。然後佢就問你，叫你總結下有咩 feedback 你收到嘅，咁我就話收到以下嘅 feedback 啦，咁佢哋係用 Google Form 收嘅，同埋喺個 Play Store 度收嘅。第一就話個故事性有趣啦，第二就 develop 得好 logical 啦，第三就 run 得好 smooth 啦。跟住咧就有啲 negative 嘅 feedback 咧，就要 add 一個 key mapping 啦。第五就係 randomize 嗰啲 questions 啦。咁第4同5咧，我就話已經完成咗 update 啦。咁跟住咧撳 next 啦，睇下佢想點啦。邊個係 intended audience？ 即係你個 game 係諗住俾邊個玩嘅？咁我話所有超過13歲嘅人都可以玩，特別係嗰啲有無線電同礦石收音機知識嘅人，因為我呢度咧就係關於礦石收音機點樣可以拯救個世界嘅。第二條咧，佢就問你個 game 有啲咩咁特別？咁我個 game 係一個好有趣嘅 2D Q&A 加 3D First Person 嘅 Treasure Hunting Game。咁我有2個 level 嘅 Q&A 啦，你要有啲無線電知識先答到啦，同埋5個 level 嘅 Treasure Hunting on different environmental setting。咁簡單講咗我個遊戲點玩。跟住佢問你 expect 你個遊戲第1年會去到幾多人呢？咁我話0至10K 啦，都唔 expect 太多人啦咁。跟住咧就 next 啦。跟住下一個問題就係喺個 testing 嘅 stage 你收到啲 feedback，你有冇 update 到個 game 咧？咁我就講啦，update 咗啲嘢喎，加咗個 key mapping 嘅畫面喎，同埋 randomize 咗啲 question 喎。跟住呢條問題就係你點樣決定你個 game 係 ready for production 咧？咁我就梗係話翻我收到啲 feedback， 我都改善咗個遊戲啦，所以依家係 ready for production。好，跟住我就撳 apply 啦。睇下仲有冇問題要答先。跟住冇咯喎。咁佢話最長要7日就可以有答覆，究竟掂唔掂？好，咁我等佢嘅答覆啦。一有 update 我就會拍片繼續 update 大家下一個步驟係點樣可以 production 嘅。多謝大家，我係 Billy C DIY。請你支持我嘅頻道，訂閱、按讚、留言、分享同埋撳下個鐘仔，下次出片就會預埋你啦。多謝收睇。